Hello，姐姐仔，你講嘢啊？咩事咧？小瑩姐姐你好啊，係咁噶，我依家啦有件事真係好心煩啊，我想你幫一幫我啊，因為我一直都有聽你嘅節目嘅，我有件事唔知點樣解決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咩事咧？你可以講下咩事啊？係咁嘅，因為啦，我同我老公啦，其實就係奉子成婚嘅，咁我依家有咗4個月嘅身紀噶啦，咁呢件事。其實點講咧，有啲複雜啊，就係其實我老公啦，佢唔係頭婚嚟嘅，佢係二婚嚟嘅。你慢慢講，你唔使咁心急嘅，因為咧我仲有好多嘅時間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真係好急啊。我唔使咁急嘅，你頭婚嫁咗俾二婚，你都願意啊？係啊，因為係咁樣嘅，我同我老公之前係同學嚟嘅，我哋識咗好耐噶啦。咁我老公咧頭婚嘅時候咧，佢同佢個老婆其實都結咗婚10年噶啦，但係咧佢個前妻就一直都冇即係。冇陀到 BB 啊，咁而且佢嘅前妻咧就冇出嚟做嘢啊嘛，喺屋企係做家庭主婦嘅，咁所以成日就喺屋企就對住老爺奶奶咁樣啦，所以佢哋啲關係咧都好緊張，其實同老爺奶奶啲關係都唔好噶，咁我老公就夾咗喺中間，就左右做人難咯，即係又唔知幫個老婆好定係幫個阿媽好咁樣，咁我後來其實我喺我老公嘅公司度翻工嘅，咁我就成日見到佢翻工好似都即係好唔開心咁咯。表面扮到好開心，但係其實佢心入邊好唔開心嘅。你可唔可以講嘢慢啲啊？我聽得明你講乜嘢嘅。有人話我唔洗手摸啲蟲草，因為啲蟲草係我阿媽食嘅，就算我唔洗手，我阿媽都唔介意嘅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屙尿咧，我係冇用紙巾去抹嘅，我係揈嘅，我係揈乾為止，然之後着翻條孖煙通嘅。你有冇聽得明我講嘢啊？所以咧係完全係我隻手，我係冇污染到嘅，我隻手係乾乾淨淨嘅，好唔好？我再強調一下，我唔係一個邋遢嘅人。好唔好？我唔希望你再污衊我，話我咧屙完尿唔洗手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係瞓嘅，我係冇紙巾嚟掹過嘅。你繼續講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有啲人詆毀我。唔緊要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話我係小三，其實我唔係小三上位噶，因為其實就係點講咧，我老爺奶奶佢年紀好大噶啦，咁所以咧佢又好恨即係抱孫，咁所以。因為佢嘅前妻咧一直都陀唔到小朋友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成日就催我老公，又催佢個前妻咁，所以就搞到我老公壓力好大啊。咁我頭先咪話，因為我哋兩個以前係同學嚟噶嘛，感情都好好嘅，咁所以咧以前咧我哋都即係成日去佢屋企玩嘅，咁只不過話後來你邊度人嚟噶？我係廣州人嚟噶。即係咁，你先生你先生都係廣州人係咪？係啊，我哋都係廣州人嚟噶，只不過我後來梁仔夫婦呢個知足常樂啊，然之後咧，即係只不過後嚟我哋都係分別考咗去唔同嘅地方讀大學，咁所以就少咗聯繫咁樣咯。即係你係大學生嚟嘅？係啊。咁你係你年紀係應該好後生嘅咩？我依家35歲。35歲都幾大個噶咯，我大你3年嘅啫，原來。咁唔係咁即係後嚟畢咗業之後，我都去咗我老公間公司度做嘢咯。即係其實我都係幫佢做，我係佢部門嘅其中一個主管咁樣咯。咁所以即係好多時有時翻工我都見到佢話佢心情唔好啊。咁有時佢都好多嘢會同我即係呻下，因為我哋本身兩個以前係同學嘛，所以感情都好好。咁佢阿媽又一直催佢生細路仔，咁佢老婆又一直都陀唔到，咁所以搞到佢好多時壓力都好大啊。咁再加上咧，因為間公司咧其實係我老爺嘅，即係佢爸爸嘅。即係唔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佢你老爺仲有冇去做啊？嗰間有冇去？我老爺冇去啦，因為佢身體唔好啊呢幾年，所以咧就俾咗我老公去打理間公司嘅。所以後嚟嘅話咧，即係再加上佢老婆又一直都即係佢前妻一直都生唔到嘅呢件事，咁又加埋即係要管理打理呢間公司，咁佢壓力都好大咯。咁所以就即係變咗佢阿媽又好急，又成日催佢老婆又生唔到，就搞到成日屋企就家嘈屋閉，佢又好煩咁。所以好多時啦，我都見到即係佢匿埋喺個公司度，即係寧願加班都唔。咁當時你咪安慰佢嘅啫，其實你安慰佢，你當時有冇同佢發生啲曖昧情愫嘅啫？其實。但係咧，佢離咗婚先，你哋兩個先至重新去相知相識，然之後再結婚咧。係離咗婚，即係佢哋兩個分開咗之後，我哋先喺埋一齊。咁佢點解會離婚嘅咧？其實其實係咁樣嘅。有一次，因為有一個項目係我跟嘅，咁佢就啱啱好約咗個老闆，咁就要去出差見嗰個老闆，咁所以佢就帶埋我一齊去咯。咁即係喺嗰個過程入邊，我哋就發生咗啲關係啦。即係但係嗰陣時，我係真係冇諗過要拆散佢。咁點解要發生關係咧？既然知道佢有家庭，阿梁仔幫我小可愛上足貼啊！
情不自禁咯，因為我係你一直好中意佢係咪？係啊，由細到大，即係我哋一齊讀書嘅，其實咁你一直中意佢，但係最後結果個新娘子唔係你，而係佢自己佢之前嘅前妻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，因為你頭先都話啦，我35歲，其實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我一直都冇結婚，就係因為其實我第一樣我心入邊我有佢，第二個我真係揾唔到另外一個即係令我咁中意嘅男人。所以你一直喺度徘徊，但係佢結咗婚噶啦，你係希望有機會有個破口走去拆散人哋頭家定係點樣咧？我冇諗過要拆散佢頭家，我真係冇諗過拆散佢頭家。但係你已經同佢發生咗關係咯，喺婚姻存續期間，你同佢咧就恩愛過咯，暗過咯。其實嗱，我唔講啲黃黃地嘅嘢啊。因為我係真係冇諗過，我冇諗過話要拆散佢屋企，所以我當時但係你發生咗關係嗰段時間，你同佢發生咗關係。係啊，所以我當時我同佢講我辭職，我要走噶，我有同佢講話我離開呢個城市嘅，即係我知道我做錯咗事情，但係我真係唔想拆散佢，因為我知道佢係仲係中意佢老婆噶，我知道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嘅，所以我唔想去做嗰個。咁結果佢哋都係分咗手喎。結果係因為後來我奶奶知道咗我同佢發生咗關係嘅呢件事，咁再加上我奶奶就唔係好中意佢嘅前妻，咁所以就咁你奶奶點會知道點會知道你同佢發生咗關係咧？其實有一次傾偈唔覺意講咗㗎，係你唔覺意，係我唔覺意講。點解你咁唔小心啊？你係一個咧大學生係咪？應該係心思細膩嘅，點解會咁唔小心咧？你話我講你無知啊，定係有少少心機咧？因為其實只不過係當時口快快食飯嘅時候，口快快我就話我離職我要走啦，咁我奶奶就一直逼問我話點解我要走啊，我要離職啊，即係話做得好地地，而且同佢個仔嘅關係又咁好，好朋友咁樣，即係問我點解一直都唔肯即係咁你係唔小心幫佢。但係嗱，如果正常人分析咧，即係好似我睇電視劇嘅，我就好多見到呢啲咁樣嘅女主角咧，佢唔係好小，佢唔小心，但係佢係特登㗎喎。我唔係特登嘅，我真係唔小心，即係可能咁我又相信你。可能啱啱好講嘢嗰刻唔經大腦咯。我覺得你都係一個大癲大肺嘅女仔嚟嘅，我暫時相信你。咁然之後咧，咁然之後就因為即係我同我老公關係本身以前就好好嘅，咁我奶奶又好中意我嘅，咁所以佢就不停喺度撮合我哋兩個咯。咁我奶奶就即係我唔知佢係特登啊定係點，就將呢件事講咗俾佢個前妻聽。咁佢前妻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就堅持一定要同佢分開，堅持要離婚。佢前妻就話佢接受唔到，再即係佢覺得佢老公即係已經係出咗軌，所以佢接受唔到呢件事，要同即係佢會比較即係點講咧？佢嘅精神世界比較乾淨，佢容忍唔到佢自己先生出軌。但係我當時我有同佢解釋過噶，我有當面去同佢前妻解釋過噶。我話我係唔想破壞佢婚，我同佢講對唔住，係我嘅問題，係我錯。我真係就係想佢哋兩公婆好好地過落去，我會退出嘅。我有同佢解釋過嘅，但係佢唔肯接受咯，都唔肯。因為我估計咧，佢應該係一個比較佛系嘅一個比較敢愛敢恨嘅女仔嚟。我覺得佢嘅精神世界好乾淨啊，容納唔到啊，真係容納唔到。所以後嚟所以就因為呢件事咧，咁佢哋分開咗咯，係咯，佢哋分開咗，咁就係佢哋分開咗之後咧，然之後咧，你哋兩個就喺埋一齊係咪？係啊，分開咗之後，因為我發現咗，即係我前幾個月我發現咗我自己有咗 BB，咁跟住我奶奶就非常之開心啦，因為佢你冇理由一次就有咗 BB 啩，姐姐？真係一次，真係就出差嗰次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你就排定卵嘅。係啊，真係嘅，你係注定咗排卵嗰日，然之後咧你就一次嘅。如果唔係冇理由咁樣一次嘅，姐姐，你係一個好叻嘅女仔嚟嘅。因為真係得嗰次，我好老實講俾你聽，就係得嗰次，就係我冇諗過點解嗰一次就已經係咁啱得咁巧撞咗。冇可能嘅，姐姐。咁你以為拍電視劇咩？你肯定係排好卵噶啦，攞好晒測試紙噶啦。咁我都冇咁啱撞到咁啱得咁正，就係佢出差嗰日噶嘛。咁你出差你係咪有個預備啊？有個預備啊，姐姐，你知道同佢出差嘅，你肯定知道有機會可成噶。我當時冇諗過，即係我冇諗過話我要同佢有機可乘，我都冇計過話我會同佢發生關係噶嘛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呢啲真係天意嚟噶咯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相唔相信天意咧？唔係，雖然姐姐咁，但係你要諗下，邊有嘢可以計得咁準嘅啫？排卵期都有誤差噶嘛？係咪？我唔通我帶埋個排卵測試紙去出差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月經正常嘅，我可以指導你同埋房都得啊！我話俾你知。咁我唔會去計算呢樣嘢噶嘛，我冇諗過同佢出差要發生關係噶嘛，只不過我哋兩個係真係傾心事。但係你有咁樣嘅機率會同佢發生關係咯。如果係咁樣咧，姐姐你係一個好叻嘅女仔嚟嘅，或者係呢啲都係天意啦。
或者係我自己諗錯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好單純嘅，或者真係天意。直播間嘅人相唔相信天意？相信嘅打個一啊，相信人為嘅打個二啊。唔係好似你咁講嘅，小賢姐姐真係唔係好似你咁講嘅咁樣嘅，即係我就係話俾你聽，就係得個一次，你唔好話諗。因為真係會一次咩？我想問下，係咪真係咁天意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命中注定你兩個就係一對。咁有可能真係天意咧？咁我冇理由咁精確計算到我幾時排卵噶嘛？係咪啊？測試紙都唔一定係準噶嘛？係咪？而且唔通我偷偷攞個測試紙去帶埋去出差咯？咁話唔定我哋兩個當時嘅緣分未到，依家啱啱好緣分到咗咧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哋兩個已經結咗婚啦，係咪先？已經係有咗 BB，咁全部皆大歡喜。咁其實你擔憂啲乜嘢咧？年上嚟，你係希望我祝你百年好合啊？定係你有乜嘢心結打唔開咧？或者係你先生一直咧都記掛住嘅前妻放唔開，希望我打開嘅心結定係點樣咧？係因為上個月我啱啱行出去行街嘅時候，我咁啱得咁巧撞正佢個前妻，跟住我就見到，即係我見到佢個肚好大個，我見到佢陀咗個 BB， 我望落去佢可能個肚大概應該都有6、7個月到啦。咁如果計翻嘅時間嚟講嘅話，其實可能佢就係同我老公分開咗嘅時候就發現咗佢有咗個 BB。咁我當時我見到，其實我真係好驚，我心我真係慌咗慌，我好驚佢翻嚟破壞翻我個家庭咯。但係咁耐以嚟，你有冇見佢破壞你家庭啊？所以我先至驚，因為佢依家有咗個肚啦。佢當時佢係因為冇陀個細蚊仔，所以先至即係有其中一個咁嘅原因，先同個老公分開嘅。咁但係依家佢有咗，我就好驚。如果俾我老公知道咗佢有咗，我老公會唔會翻轉頭去揾翻佢？有可能，因為你老公，你覺得你老公愛佢多一啲啊，定係愛你多一啲啊？我覺得係愛我多一啲咯，因為我依家我自己都有咗個細蚊仔。點解你咁冇信心啫？吓？佢哋都已經成為過去啦，點解你咁冇信心啫？傻妹嚟嘅，你好好地經營你頭家唔好咩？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心計嘅人咯。咁點樣有心計咧？佢一個思想咁乾淨嘅人，你唔覺得佢思想有潔癖嘅咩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佢都唔會同佢先生離婚啦。你先生肯定係經濟條件好好噶啦，你咁樣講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小賢姐姐，即係暗箭難防。佢如果佢發現佢真係冇諗過翻嚟破壞我屋企嘅家庭，冇諗過翻嚟同我老公復合，咁佢陀咗個細蚊仔嘅時候，佢就應該佢發現咗佢自己有咗嘅時候，就應該去落咗佢。點解要落咗佢呢？呢一條係一條生命嚟嘅。如果佢自己有能力嘅，我點解唔可以養活我自己嘅小朋友咧？我想問，呢一條係生命嚟嘅，佢等咗咁多年，佢都等唔到小朋友。咁上天俾咗一個小朋友佢點解唔要咧？就好似你咁樣，你有咗小朋友嘅，係咪？我同你講，佢其實佢屋企嘅經濟條件真係唔好，佢一個人係根本搞唔掂個小朋友，佢一個人係冇呢個能力去養大呢個小朋友，因為佢冇呢個經濟條件啊！佢冇呢個經濟條件，但係佢有做母親嘅權利啊嘛，母愛係偉大噶嘛，你點知佢冇呢個經濟條件呢？所以我唔想佢連累個細路仔啊！如果佢冇呢個經濟條件係嘛，我知道一個女人湊大一個細路仔真係好難。你唔想佢連累個細路仔係咪？但呢啲都係佢嘅事，係咪先，姐姐？佢既然即係點講咧？既然呢個媽媽決定生佢出嚟嘅，佢就肯定有負得起呢個能力責任嘅呢個乜嘢噶啦？你好啊，平常心。我係戥佢唔抵啊，小賢姐姐，我係戥佢唔抵啊！你聽我一句啊，妹妹你聽我講。第一，你冇權去主宰人哋嘅人生，係啊，你冇咁嘅資格。第二，人哋嘅事係人哋嘅事，唔關你事。你嘅杞人憂天做咩啫？既然頭先你話你老公愛你多啲，你使乜咁冇自信啫？仲有，我希望你唔好話人哋有心計。就算我同你老公離咗婚之後，佢發現自己有咗，人哋係想獨自去養大呢個 B 嘅，係人哋嘅事，唔關你事。你唔好理佢嘅前妻嘅經濟如何。你唔好理，你冇權理人哋嘅人生，你俾翻人哋去自己主宰，你唔好管咁多，你唔好理人哋條件好。